最近我做咗好多唔應該做嘅嘢，中意咗一個唔應該中意嘅人，等一個唔應該等嘅所謂機會，嘥咗一啲唔應該嘥嘅時間，諗埋一啲唔應該諗嘅嘢，去咗一啲唔應該去嘅地方，食咗一啲唔應該食嘅嘢，返咗一個唔應該返嘅屋企，同埋上過一張唔應該上嘅床。然後大家又做咗好多唔應該做嘅嘢，之後大家都覺得唔應該再繼續咁樣落去，唔知道自己想點，淨係知道自己唔想點。例如唔想俾其他人知道我同佢之間嘅事，唔想大家走嚟走去唔知為乜，唔想你揾我，我揾你，唔想唔誠實、唔坦白、唔見得光，唔想有秘密，都唔係好想知道大家有幾鍾意大家。總之高興就得。我唔想太認真，但係又唔想玩玩下。我都唔係好想知道一啲我唔應該知道嘅事。其實我同佢應該見少啲面會好啲，唔應該鍾意，唔應該傷害，唔應該發生，唔應該開始，唔應該結束。我知我唔應該再揾佢，但係我又好想知道佢會唔會因為我而唔開心，唔知自己想點，淨係知道自己唔想點。最近我好鍾意一個人，自己一個人。一個人周圍去，一個人開工，一個人收工，一個人去食飯，一個人去飲嘢，一個人匿喺屋企亂撳撳個遙控，夜晚一個人上網，一個人去跑步，一個人打機，一個人做 gym，一個人去卡拉 OK，一個人睇戲，間唔中一個人砌下模型，星期六晚一個人去 party，跟住一個人聽歌，一個人跳舞，一個人流汗，一個人離開，一個人上車，跟住一個人返屋企，一個人開心唔開心，大笑大叫，連續好多日都係一個人。一個人有一個好處就係唔使有任何包袱，唔使有咁多包袱。每日24小時都係屬於自己，個世界幾時開始，幾時停，完全係自己一個人話事。我鍾意去邊就去邊，做乜嘢就做乜嘢，我鍾意點就點，總之我鍾意就得啦。一個人嘅快樂。我鍾意一個人，其實我唔係好肯定我係鍾意一個人定係鍾意兩個人。有件事我一路都諗唔清楚，就係我同佢一齊開心啲，定係我自己一個人開心啲？呢個問題似乎一個人係揾唔到答案。最近我時時都係一個人，得返一個人，無無聊聊又一個人，行行企企又一個人，開心唔開心都係一個人。自己一個人諗起兩個人嘅畫面，一個人嘅時候擁有兩個人嘅影子。我哋一齊食飯，一齊行街，一齊返屋企，一齊生活，用同一條毛巾，用同一隻水杯，飲同一啖水，上同一張床，一齊開心，一齊開始，一齊停，跟住又一齊去食飯，一齊去行街，一齊過馬路，一齊停低，一齊返屋企。用同一個洗手間，上返同一張床，做返同一個動作，一齊無無聊聊又一個下晝，跟住一齊睇 VCD 啦，一齊 hea 下啦，一齊諗下將來，一齊傾偈，一齊諗下之前發生乜嘢事，一齊諗下之後又發生乜嘢事。到底應唔應該一個人呢？定係兩個人好啲？一個人開心啲，定係兩個人開心啲呢？一個人，兩個人。